呢一個咧，唔好睇佢細細支喎，各位觀眾，佢呢一支咧係濃縮版嘅 PDRN 原液嚟㗎，係安瓶。咁係咪溝嘅咧？唔使直接搽。就2 ml 等於人哋打嗰啲，我冇打過，你有冇打過麗珠蘭？好痛嗰啲咧，打到好似麻疹一嚿嚿咧嗰啲啦。打完落去之後咧，其實呢一個咧係直接塗抹式等於人哋打嘅2 ml。咁咧佢係乜嘢嚟嘅咧？就係三文魚精子 DNA。你知唔知好多韓國人咧個通透光咧都係用 PDR 嘅，所以話俾大家聽，唔需要特登去打針，但係一支已經等於2000蚊嘅軟線級，佢已經忍唔住啦，係咪？嗱，佢用法好簡單。夜晚用嘅啫，夜晚用完。點解咧？點解夜晚用？因為咧安瓶咧呢啲咁細支，我哋中文叫安瓶咧，其實係比起精華嘅濃縮度高出超過10至到50倍，所以咧佢係皮膚夜晚嘅補品。我哋嘅新陳代謝最好吸收夜晚補品。呢支係夜晚用嘅，我嚟修復翻每一日嘅傷害。啱啦，洗完面用完爽膚水，用完基底液，即係 Swiss Program 嗰支基底液咧，可以令佢發揮100倍嘅功效。嗱，洗完面用完爽膚水用基底液，直接拍咗佢，連眼都用得。面眼頸全部用晒，吸晒唔使導入添。拍完佢再用其他精華打後。即係咩碌肌啊？等佢唔使，我話俾你聽啊，嗱，好容易開。嗱咁咧佢咧呢個盒入邊咧，亦都因為咧佢係無菌狀態，真空冇酒精冇香料冇防腐劑，玫瑰痤瘡都用得。佢一開咗要即時成支拍實，入邊有個小金管，懟落個蓋度，拍住佢，哇！真係好似醫美打針咁，攞手嚟啦，你要成支喎。係啊。哇！我想講咧，一啲黏粒感都係，留翻啲俾我先。嗱嚟啦，大家睇下先。好水，吸得極快，係純正 PDRN 安瓶，我話俾你聽啊！你知唔知咧呢一支安瓶咧，我用完1日咧，已經個皮膚第二日你會覺得上妝會滑啲，因為嗰啲粒突洞咧慢慢改善同埋個膚質。我而家話俾你聽，你見到我 set 翻呢個燈泡嘅，如果你睇翻我以前嘅舊片咧，係冇㗎，因為咧我用完 PDRN 咧，我話俾你聽，由佢出喺我年頭到而家，我仍然用緊。我好多客、好多同事甚至乎有啲朋友嘅時候話，喂 set 翻你幾時落去做直播？幾時有啊？都會話俾你聽，係補貨。就算係濕疹、玫瑰痤瘡、敏感痘痘肌、毛孔超大、皮膚老化乾唔貼妝，任何人士想打造拋光、細緻、收緊毛孔同埋滑膚嘅效果咧，PDRN 呢一個咧，仲要係攞咗2025年咧韓國嘅最受歡迎嘅 PDRN 安瓶。